喂，師兄你好，點稱呼咧？你叫我 Cam 神咯。Cam 神啊？係啊。哦，點啊？就係我女朋友咧，佢覺得我即係同佢相處落咧就有啲 Cam，可以點樣部署？你講多少少先得㗎，屌你！可能我同佢因為一齊咗3個月度啦，咁跟住我同佢傾偈上，即係 WhatsApp 上都冇乜話得好似啲情侶咁樣，因為可能我同佢拍拖1個月嗰陣時咧就出街見得多啲嘅，但係因為而家就想可能翻下多啲 part time， 咁大家對少咗。唔係唔見面關鉗咩事先？聽落唔鉗喎，屌你冷淡就唔見㗎啦，仆街！我要啲你鉗嘅例子啊，鉗神。我 Cam 嘅例子。咁當然第一個例子就係你改鉗神呢個名已經好撚鉗啦，有冇其他？係都有嘅，即係我哋有時會嘈交啦，咁會嘈啲交就係佢可能有啲問題，但係我又聽唔明，跟住佢覺得我唔係好理解到佢講緊啲乜鳩。對上一次佢話：唉，你鉗神你真係好撚鉗啊！係一個點樣嘅 situation 咧？個 situation 就係佢覺得越嚟越，佢好似搞到好困擾咁啊！因為佢覺得唔係好啱 channel， 同埋因為佢覺得我即係下下都好就佢，就覺得因為我對住佢就成日都擺落一個好小心翼翼嘅態度對住佢啦，咁真係好似好冇自己咁樣咯，即係下下都覺得好驚你嬲，所以就即刻同你講 sorry 啦，跟住小心翼翼咁樣擺爛咁樣。佢覺得即係如果即係佢覺得我其實唔係好理解到佢諗緊啲乜咯。Cam神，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咧，你同你女朋友過咗個熱戀期，然之後即係大家都唔係我都有啲嘢想補充嘅，就係點樣咧？因為我自己即係我同我啲身邊啲 friend 就相處落啦，咁佢哋都覺得我其實個人就唔係好鳩啊，即係戇鳩你都有分好嘅戇鳩同埋衰戇鳩，佢覺得我就係個人太死板，同埋相處落咧都好悶，就冇乜一個鳩味出嚟咯。即係首先第一樣嘢聽落咧，即係我聽唔到有啲咩鉗位噶啦。第一樣嘢就係即係你同你女朋友相處之間，啱啱一齊嘅時候咧，總係好美好噶，即係大家都係仲係好多嘢可以認識到啦，好多嘢可以探索到啦，好多嘢可以嘗試到。但係時間耐咗嘅時候咧，好多嘅缺點，好多嘅爭執都會放到好大。其實係同你咩鉗唔鉗呢啲咧，我就咁聽落啦。關係即係鉗唔鉗係嗰個關係唔係好大。我聽落純粹就係因為咧，一嚟過咗個熱戀期，佢開始對你多挑剔啦。OK， 即係佢嗰個叫做新手村嘅保護時間已經係過咗啦。呢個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咧就係你講到溝通嘅問題，係咪有啲嘢唔係好識表達，或者係會好悶、好死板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個就係你嘅性格嚟噶嘛？屌你哋一齊之前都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你就係一個咁嘅人，咁點啫？一齊之前你唔係咁嘅咩？我覺得一齊之前，因為我本身個人就即係可能我會用咗行動力去遮掩咗我呢一樣，即係呢一樣嘢。即係你相處還相處，你唔講行動力嗰啲咁，但係你行動力你就可以，因為我本身我同佢相處，因為我有行動力，我會即刻撲過去揾佢嘅。咁可能嗰啲位就放得冇咁大，但係因為始終你一齊得一段時間，你唔會有咁多行動力噶嘛，即係咁咪即係你懶咯，先咪即係你懶咯。點解一開始你肯咁做，而家唔肯啊？咪即係你懶咯。即係你喺呢段關係入面，你自己都唔係好投入喺入面，你承唔承認？咁你懶咯。咁既然溝通你冇信心做得好啦，咁你都好清楚你自己係要靠行動力去可能接佢放工，接佢乜撚柒嘢，或者係準備一啲驚喜俾佢去彌補你嘅一啲缺點。冇埋，係咪？你一開始你會肯做啦，而家唔肯啦。咁你嗰啲溝通不善於溝通啊 ？OK， 各樣嘢你咪會俾人放大咯。喂，屌點？即係講嘢已經係好死板噶啦，個人已經好撚悶噶啦。你連行動力都冇諗埋，咁係咁噶喎。咁你淡啦 ，OK， 你唔願意咁喺呢件事入面啦。咁佢 feel 到噶嘛？咁佢 feel 到嘅時候。咁佢咪會有情緒，咁然之後佢咪唔開心，咁然之後個關係咪越嚟越曳咯。即係我明佢有情緒嘅，但係我個人唔係好識講嘢，就係點樣
氹到佢咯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最簡單嘅想氹佢嘅，我都你氹佢嘅方法係你用你嘅行動力去做啊嘛，你唔係靠講嘢啊嘛，你可能會準備一啲驚喜，係咪？你以前你就係咁噶嘛，你就係咁樣走過嚟噶嘛。係啊。咪即係你而家都冇咗，但係佢又唔開心，即係佢舐嘢係舐撚咗啦。OK， 咁你以前你會用你嘅方法，你會用你嘅行動力去補救，因為你唔識一啲花言巧語，你唔識點樣氹佢，但係你會有啲 action。而家連呢啲 action 都冇諗埋嘅時候，咁點啫？點會好啫？屌！如果師兄你仲係重視呢段感情嘅，你仲係重視呢段關係嘅，你仲愛佢嘅，投入翻啲啦。咁當然啦，我相信你投入嘅同時，佢都會投入翻件事多啲嘅。如果你覺得你仲愛佢嘅心，或者係唔撚係，即係過咗個熱戀期，其實都淡淡地啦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OK， 好，就咁啦。但係我仲有一個疑問啊，創哥，係點樣咧？即係佢覺得我同佢好似講嘢有啲雞同鴨講啊，但係我係想變嘢呢樣嘢，即係我知我自己講嘢唔叻，但係點樣都可以處理到呢個情況啊。雞同鴨講，即係佢講完一啲嘢，你嘅回應唔到位啊？我嘅回應係啊，我嘅回應唔到位，即係我可能因為我自己唔知啊，咁我會叫我啲身邊啲 friend 幫我解讀下佢講啲咩，跟住我再自己思考下點樣去覆佢咁樣。講真啦，雞同鴨講嘅原因係咩呢？因為就係佢有佢講，你有你講啊嘛。點樣可以避免到雞同鴨講呢？就係佢講完，你附和佢得啦，明唔明啊？我附和佢，即係譬如佢講緊呢樣嘢，跟住我都同佢。即係佢可能有啲嘢呻緊啊，定係乜撚嘢啊？都有嘅，即係佢可能有時同我講我有啲咩，佢有啲咩訴求，唔好話投訴啊，佢有啲咩訴求，跟住當刻我係唔會明佢講緊啲咩嘅。好簡單㗎咋，收到你，即係唔需要話咩撚嘢去嚟定乜撚嘢，屌你，因為有啲嘢你慢慢會明噶啦，你當刻你都唔會即時解決到啲乜撚嘢嘅，收到你。係啊，OK， 你唔撚識答你就唔好鳩答，你接收咗呢個信息先。收到你唔識答，你寧願即係當刻收到你啊，叫做接收咗，我接收咗呢個信息先，你都唔好亂鳩咁嚟，明唔明？哦，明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嘅訴求啊，各樣嘢咧，慢慢係會越變越明嘅。但係你當刻你如果唔撚知，你柒下咁樣咧，即係同佢辯論咧，係只會仲撚閪嘅啫，係亦都係冇意思嘅。你收到你之後，你再揾你啲智囊團再去傾下，喂，屌你，其實係點樣策略，幫手，因為你唔撚識啊嘛。你收到你 OK， 然之後再揾你嘅智囊團再集思廣益，睇下點搞。你當刻你唔好同佢去喺度咩認真討論先，冇撚用啊，就咁啊。唉，溝女係好撚複雜噶，溝女係好難，異性之間相處係一門學問嚟噶。係要唔同嘅跌跌碰碰，甚至乎你可能即係本身個人都係不善於交際啊，再難啲。但係冇啊，呢啲嘢成長咯。嗱，咁或者你而家呢一刻搞唔掂，就係因為喺一個錯誤嘅時間遇啱咗一個可能係啱嘅人咯。但係只能夠講你話喂，屌你呢一刻我真係搞唔掂，就係個 timing 根本就係錯咯。天時地利人和。係我係好撚愛佢，但係呢一刻嘅我真係唔撚識同佢相處，冇噶，因為就係呢一刻嘅你根本就唔撚識溝通，係咪？就唔撚識溝女，唔撚識點樣氹女。咁但係若干年後，你嘅經驗越嚟越多嘅時候，嗰一下嘅天時去到啱嘅時候，身邊嗰仲係唔係佢呢？係咪？就係咁咯。